迎收睇行人狗 Food Dog 啊！今集呢，我哋繼續嚟玩鍵盤逃脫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咁今集都係唔去世界2啦，因為世界2有啲麻煩。因為佢呢個世界2嗰個階級1呢，佢呢要140嘅速度，我暫時未有啊嘛。咁所以我哋而家目前玩住世界1先。跟住呢，今集呢同上集嗰個目標差唔多啦。但係今集呢，我就可能會認真啲嘅。因為上集好似冇拎幾個勝利啦，所以我今集就要補翻啦。同埋呢，我琴日冇拍片嘅原因呢，就係有嘢做啊，實在之抱歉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咁我哋就繼續玩落去啦。同埋其實呢，我覺得呢，我嘅速度係唔算快嘅。咁我希望可以再努力啲啦。但係我等咗咁耐都係好似唔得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同埋呢，今集我哋可能會花 R 幣啦。但係目前唔知道花幾多 R 幣，可能大概100以下啦。不過係有可能花 R 幣啫，咁係未確認嘅。因為我覺得唔使花 R 幣嘅，因為我實在太快啦。所以我就覺得唔使啦。不過呢，如果呢係高手同埋有錢人嘅話，應該會花 R 幣咯。不過我唔係話我冇咩錢啦，我就係覺得要好好珍惜佢先。跟住又有個黃金鎖匙嚟啦，我就要收集咗佢先嚇，唔係嘅話就蝕底咗啦。同埋呢，都係嗰句啦，要小心啲啊！唔係嘅話就又要係死㗎啦。應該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啦，都係成日會死嘅。但係呢，就係可能你要慢少少。我都有試過撳呢個置頂速度嘅，但係冇咩用啦。反而仲會慢啲，同埋去唔到嗰個關卡。所以我個人覺得係冇咩用嘅。同埋我就啱啱有個好友加入咗我呢個視頻器啦，所以我就會有好友加成10%。不過呢啲好友加成其實好友加成佢只係額外再俾你多少少嘅啫。但係我個人覺得係冇咩用嘅，因為實在加太少啦。同埋我唔使好友加成都可以去到終點嘅，其實。不過唔緊要啦。跟住呢，我突然之間就傳送返去起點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同埋呢，而家原來係管理員活動，
獎杯成2同埋管理員活動能量乘7，唔係嘅話咧就冇咩咁快㗎啦。咁我本身就快啦，如果加上咧我呢個咁快嘅速度咧，咁就係好快㗎啦。咁跟住我就賺咗2K 啦，都幾好嘅我覺得。咁不過可能有啲高手就覺得唔係幾好啦。咁歡迎喺留言區話點樣改善一下啦。咁同埋咧，咁大家知唔知道咧？我點解會拍呢個遊戲嘅內容嘅片咧？因為其實我呢款遊戲自己玩過啦，咁所以就覺得好方便，咁就唔使再好煩咁樣諗拍咩題材啦。咁不過其實玩呢款遊戲本身就好煩啦，咁所以我就令自己冇咩咁煩，咁就先嚟玩呢款遊戲。咁都多謝呢個遊戲嘅作者起咗呢個遊戲啦。咁不過的確係幾煩嘅，不過唔緊要啊。其實我覺得少少即係可以，我覺得遊戲輸贏唔緊要嘅，最重要係觀眾睇得開心。如果你哋唔開心嘅話咧，咁我就應該都唔開心㗎啦。咁所以多謝你哋嘅支持啊，我先可以做到而家咁樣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發現咧呢個遊戲咧，佢呢個速度啊，佢即係可能有啲新手會覺得唔好玩啊，但係我哋啲高手咧已經覺得都幾好㗎啦呢款遊戲。咁跟住我又拎到一個2K 啦，咁我哋就繼續睇下可唔可以再拎多個2K 啦，或者去再上一個關卡都 OK 嘅，我都可以盡力去試下啦。咁不過如果唔成功嘅話都唔緊要，因為其實我覺得都唔需要啦。咁跟住希望可以達成目標啦。咁不過就要行快啲啦，唔係嘅話就唔得啦。希望可以成功啦，不過時間唔多啦啊！不過我就失敗咗啦，不過唔緊要。咁不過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